Hello， 大家好，我係多元化黃師傅啊。咁今集咧帶大家嚟呢個日出康城個海柏峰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新樓盤嚟嘅，咁係一個全新樓啦。咁佢本身咧發展商咧都配晒所有嘅廚房啊同埋廁所嘅。咁我哋嘅任務係做咩咧？主要做下啲訂造家私啦。咁入到門口呢個係一個發展商配備嘅廚房啦。同埋呢個位置都係一個廚房櫃嚟嘅。咁我哋首先介紹翻我哋需要訂做啲咩家私先。咁入到門口呢個位置嚟到客廳啦，呢個位咧我哋做咗一個全高嘅電視櫃。因為本身樓底非常之高啊，咁戶主咧就唔想話浪費咗上邊嘅空間啦，就做咗一個上吊櫃嘅設計嘅，同埋一個非常之大嘅飾櫃啦。咁呢個櫃咧有咩分別呢？咁呢個位置我哋係採用翻黑色嘅玻璃啦，做咗啲飾櫃嘅。咁包括呢啲位置都係黑色框嘅，上方都係。咁包括呢個位置全部都係吊櫃嚟嘅。咁呢個位就做咗一個半腰衛生板啦。咁做將來可以掛部電視喺呢度嘅。咁下方咧，呢個位置都做咗櫃筒啦。同埋增加啲 LED 嘅滲光嘅，但係呢個電視櫃咧有少少特別嘅，包括呢個做咗一個燙板嘅形式，係啦，到時可以插下啲電掣啊，同埋都可以擺放咗喺呢個位置，方便使用啦，係啦，包括呢啲位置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嘅，同埋出露台呢個位置我哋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好，介紹翻房間先，入到嚟啦。首先咧，我由呢個客廳行入去第一間房先。第一間房咧，做所有嘅位置咧，就係做咗一間書房嘅。咁呢個書房咧，因為本身咧，戶主都偏向係深色嘅或者黑色系列啦，所以我哋呢個位置都係做咗兩個向上揭嘅飾櫃啦。做翻啲 LED 嘅滲燈啦，同埋呢個位置非常之大一個書台啦。增加啲路軌蘇啦，同埋都做咗4個櫃筒嘅，係啦。上方啦都非常之大嘅儲物空間嘅。好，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呢個後方咧都係一個飾物櫃兼一個書櫃嘅設計啦。都係做咗啲黑色嘅玻璃啦，同埋都介紹翻啦呢個位置，我哋係採用翻咧撳彈式嘅開關嘅。下方面咧，我哋都做咗4個櫃筒，係啦，包括啲出入口位置咧，我哋都做翻啲弧形嘅設計嘅。好，轉翻過嚟呢個位置，由書房行翻出去咧，呢個就係發展商嘅廁所啦，做出嚟都非常之靚嘅。好，我哋介紹翻主人房先。主人房入到嚟主人房，呢個位置咧，我哋做咗一張5尺床嘅，包括佢都係運用翻呢個電動嘅形式啦，做咗個電動油壓床嘅。個電動升上嚟嘅時候咧，電動嘅作用係防止你咧就經常可以用到啦，就方便用，唔需要用力咁去抽起嘅。入邊嘅空間咧，其實都非常之大嘅，由開啊同埋關啊嘅時間咧，其實都非常之快啦，同埋方便啦。好，我哋依家閂翻先，基本上已經係升到最高噶啦。好。我哋先介紹翻呢個位先，呢個位咧就做咗一個 L 型嘅書台啦，係啦，都有3個櫃筒嘅。我哋喺呢啲位置咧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啦，係啦，都做咗啲弧形嘅設計嘅。呢個位嗱，你會見到其實咧戶主咧非常之中意深色系列嘅，所有嘅家私咧木紋啊或者飾櫃啊都係用咗啲黑色啊同埋深色嘅木系嘅。都盡量需要啲儲物空間啦，所以要見到啦，我哋所有櫃咧全部到頂嘅，都係一個儲物櫃嘅形式啦，係啦，非常之大。轉翻過嚟呢個位，呢個位置轉翻過嚟呢個位置啦，都係做咗一個空格櫃啦，同埋活動式嘅層板嘅，係啦。好，先介紹張床先，張床呢個位置啦，我哋做咗一個地台嘅，向上揭嘅地台啦。同埋地台下邊咧，我哋都做咗啲 LED 嘅滲光啦，同埋反落嚟咧係有緩衝功能嘅。
咁啊轉翻過嚟先，呢個位置啦就係一張5尺床啦，同埋做咗啲布板嘅。我哋呢個位置做咗啲布板啦，同埋 LED 嘅滲光啦。好，咁我哋介紹翻衣櫃先。好，轉翻過嚟啦，我哋閂翻隻門，介紹翻呢個衣櫃。咁呢個位置咧，我哋做咗一個非常之大嘅入牆衣櫃啦。樓底係咪非常之高啊？咁啊有3.3米左右嘅。咁呢啲位置我哋都做咗啲櫃桶啊，做咗幾隻櫃桶嘅。係啦，包括呢個位啦，我哋係可以用翻入邊嘅空間嘅，都係用到嘅。咁啊，都打開個衣櫃睇翻啦，係啦，非常之大。咁啊，上方啦就係掛衫嘅。其實下邊咧都係一個掛衫功能，但係我哋咧防止戶主將來唔掛衫啦，咁我哋都做翻啲活動式嘅層板啦，咁啊可以多功能使用嘅。咁包括上方都係一個儲物櫃嚟嘅。咁因為本身咧呢度有條橫柱啊，咁我哋做咗個飾面板啦，咁啊修飾翻成一座整體嘅高櫃嘅。呢個啦個主人房啦，同埋成間屋咧，其實都係連貫翻以深色為主嘅。咁啊，包括啦戶主都非常之多嘅飾物櫃啦，都係採用翻黑色框啊，同埋一個灰色玻璃嘅設計嚟嘅。咁今集咧海柏鋒咧就介紹到嚟呢度啦。嚟緊準備裝修嘅你咧，記得查詢我哋多元化黃師傅啊！